好，跟住接住落嚟啦，我哋紅地毯上面咧就見到啦，就係有星獸嘅組合，包括有 Ryan 馮希哲、柯宇飛、胡子貝、殷敏鳳以及布子欣。歡迎幾位。嗱，見到咧幾位啦，今晚咧非常之有活力咁樣踏上我哋呢條嘅紅地毯啦。咁唔知道咧陣間咧佢哋會為我哋今晚呢個 show 咧帶嚟啲咩精彩嘅演出咧？我哋真係要拭目以待。嗱，相信咧幾位啦踏上呢條紅地毯咧，嗰個心情咧絕對係既興奮又緊張啊！始終佢哋完成咗咧星獸嘅比賽啦，到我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啦，跟住佢哋已經咧出席好多唔同嘅大大小小嘅場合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又可以參與我哋嘅頒獎典禮啦，應該佢哋都有好多嘅感受可以同我哋分享啊！冇錯啊，相信咧演出唱歌對佢哋嚟講咧就一啲都唔緊張，但係啦行上紅地毯可能咧會有少少緊張。陣間我哋問一問佢哋先啊！好啦，當然我哋都要咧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啦都影翻。我哋全部朋友影翻啲相先啊！好，呢個時候咧同幾位傾下偈先。好啦 ，Hello，問你哋啦。嗱，你覺得咧演出緊張啲咧，定係行上呢條嘅紅地毯個心情會緊張啲咧？我覺得其實兩個都好緊張啦，但係今次係我哋第一次行紅地毯啦，即係相信大家應該都覺得又興奮又緊張嘅。係啊，報紙咧，可唔可以都同我哋分享下，你哋今日嘅嚟臨係有啲咩嘅任務咧？我哋係準備咗一個表演啦，喺呢個致敬環節嘅。哦，咁我哋就期待你哋嘅演出啦，好嘛？希望你哋今晚都玩得開心啦，好嘛？咁啊，你哋今晚準備好去炸爆個舞台未先？梗係準備好啦，係啊，因為始終係悼念同埋致敬一啲前輩啊，所以我哋一定會落足100分嘅力。OK， 好，咁你哋兩位都可以講下啦，譬如阿菲利達先啦，感受如何啊？可以參與我哋嘅頒獎典禮？好開心啊！真係由細睇到大，跟住今日居然可以自己親身參與，好榮幸。係姊妹咧？開心啦，激動啦，榮幸啦。係。Thank you。好複雜嘅心情，係。總之希望你哋會 enjoy 呢個係最緊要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五位不如咧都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啦，影多啲靚相先好嘛 ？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好，接住落嚟啦，我哋。